喂，聽唔聽到？係既然講家庭事啦，咁我亦都由我自己一張相講起先啦。係啦，好 grumpy 嗰個就係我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唔係做歷史出身，我係一個記者，亦都係做紀錄片嘅。咁有好多因緣際會之下咧，其實我係24年開始咧，就喺民間推廣做家庭史嘅一啲 workshop 啦。刷下存在感先，我數翻自己做過啲咩咧？原來過去1年半咧都 OK 勤力嘅。我哋起碼做咗5次即係工作坊啦，每次有2至3堂教大家 research 啦、oral history 啦，同埋即係做 curation 嘅。咁亦都做咗2次啲簡單啲嘅講座啦，去咗3次一啲 archive 即係檔案，香港好多有趣嘅檔案館去做 site visit 啦，亦都甚至做咗一個展覽咧，就係今年喺恒生大學咧就做一個家庭史之後咧，亦都幸好有資源地咧，首次將我哋嘅故事係有一個實際嘅 output 做咗個展覽咧，喺書局啦，同埋喺佢哋自己學校做咗一個 exhibition 嘅。咁咧喺我講點解會進入呢件事之前咧，等大家個腦喐喐先。大家覺得咧，我哋估下，我哋成日做呢啲 workshop 咧，聽得最多嘅2個對白會係咩咧？2個感想啊，或者其實頭先可能啲嘉賓都有少少提到2秒、1秒、2秒，OK。等等，第一句我差啲就係有錢女或者有錢仔係富3代。第二句就係好彩咋，如果唔係可能咧，我會唔喺呢個世界上面出現。咁啊，第一個故仔，咁咧呢個係因為我哋做 workshop 咧，通常都會叫大家帶啲物件嚟講下自己個故事啊。咁有一次我位同學咧就拎咗呢張嘢出嚟，好鬼震撼。唔係 print 出嚟嘅，係真係手寫。佢就話咧有一次返鄉下咧，就問阿嫲，即係講起自己阿爺啲嘢啦。跟住佢話阿嫲咧就喺一堆廢紙入邊啦，真係話廢紙就撈咗呢張嘢出嚟。咁佢一望就見到現金救國，仲要邊個寫㗎？胡適咪即係我中學歷史書上邊嗰個胡適咁樣，佢就覺得胡適咁樣真係好高音，係我記得佢堂上面好興奮，即係覺得哇原來一個歷史人物喺我屋企出現咁樣嘅一種感覺啦。咁再睇落去，其實就係加拿大安省華僑抗日總會俾佢阿爺嘅一張存念。咁佢亦都好快咧。用佢阿爺個名咧，就咁 Google 啦，揾下啦，又俾佢好快咧揾到喺加拿大嗰啲華人報紙咧，係經常出現佢個名咧，就係參加當地嗰啲僑領嘅活動啦，亦都會即係捐錢啊，諸如此類。咁所以咧，佢就自己幻想，同埋都再問咧，發覺原來可能以前屋企喺九龍塘有幾笪地啊，諸如此類。咁佢就好興奮，翻去同佢嘅妹分享話：喂呀，原來我哋屋企咁樣咁。當佢好興奮嘅時候咧，佢妹係一盆冷水淋落去。過咩事啊？如果阿爺冇捐咁多錢啊，咁我哋而家咪有錢女咯咁樣。係啊，所以確實唔係個個都對家庭史有興趣。咁而呢一個原來我係富3代呢啲對白咧，係我諗出現過無限次喺我哋嘅班入邊，所以中國人嘅智慧係啱嘅，富不過3代。咁另一個故事咧，係關於一個即係戰爭嘅故事啊，就係有一個朋友佢嘅嫲嫲咧，就得到呢邊手嘅呢個 Defence Medal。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普通啲嘅勳章嚟嘅，就係可能服務過喺2戰嘅時候有少少貢獻咧，都會攞到嘅。咁佢嫲嫲咧，當年就係聖 John's 嘅一個護士，喺1941年咧就被派咗去喇沙書院。當時喇沙書院咧已經成為咗個臨時嘅醫院，同埋已經日軍係已經都即係出現咗喺呢個地方啦。咁當時嘅喇沙書院嘅神父咧就好醒嘅，咁佢知道日本人通常嗰時真係好衰啦，咁所以佢就規定咗咧呢啲護士咧全部都韞喺一個叫 nurse room 嘅地方，就唔准去廁所，所以每個人咧喺房度有個尿兜去解決，其實就係即係希望保護佢哋啦。咁呢位朋友就話咧，除咗佢遇到一個咁好嘅神父，咁醒嘅神父保護到呢班nurse 之外咧，仲有一個好幸運嘅咧，就係進駐呢個喇沙臨時醫院嘅日本軍係228聯隊。
如果歷史派咗撐一個數字229聯隊咧，咁我就唔可能，即係我就可能唔喺呢個世界上出現嘅啦。因為228咧係一隊相對比較斯文嘅軍官，而229咧，如果大家自己翻去可以 search 下咧，就係出名超殘暴啦，包括有好多個屠殺事件啦，同埋當然好多強姦婦孺嘅事件發生過嘅。咁所以真係即係差少少，唔係呢一隊係另一隊咧，咁可能佢嫲嫲就會遭遇好多不測咯。咁而呢一啲對白，如果唔係乜乜乜，可能我就唔會存在喺呢個世界咧。亦都係我哋喺班上面咧經常聽到嘅一句對白啦。咁呢一啲歷史嘅好似呢啲錯摸啊，或者巧合，咁講出好似好老土啦。但係其實我哋每一次都聽到毛管戙啦。而有一種感覺就係，雖然我哋覺得自己好似人生好平凡啊，但係確實咧，我哋再望清楚嘅時候，我哋今天會存在喺呢個地方咧，原來係有好多歷史嘅轉折時刻，先至會令我哋會喺度咯。亦都聽大家講完咁多啲故事之後咧，無形中咧亦都係將我哋同一啲好大嘅歷史咧，突然間拉翻近咯。即係以前覺得好悶啊呢啲嘢，咁而家就會覺得其實係因為我哋冇好好咁樣去諗，其實呢樣嘢我哋點樣扣連翻呢個歷史，其實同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好有關係。咁所以我做呢一個家庭史嘅時候咧，係非常之膽粗粗啦。其實都唔係好知自己做緊乜，而遇到呢啲咁有趣嘅故事咧，係好 amazing 嘅。咁話說咧，就嚟自本人2023年嘅時候，就有一套documentary 啦，叫做《尚未完場》。咁入邊咧就係追蹤咗一位猶太人嘅家族史。其實我哋透過佢嘅家族史，甚至係佢嘅後人寫嘅一個 biography 咧，入邊揾咗好多資料出嚟咧，側寫咗成個香港嘅一個文化歷史嘅進程，即係50-60年代嘅香港嘅文化世界係點樣嘅咧？我哋其實係 through 呢個人嘅家庭史，慢慢咁樣抽絲剝繭，再加好多其他資料搜集咁樣砌翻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做好多 sharing 嘅時候咧，成日都俾人問咧，咁你會唔會有第二集啊？會唔會再做啊？咁我哋就好衰咁樣拋翻個波俾觀眾，就話做咩一定要我哋做啫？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做，咁但係咁即係咩咧？即係我哋後尾都喺度諗，好似又拋個波俾人，但係又唔知講乜咁樣。有一次係好靈機一觸咧，突然間就醒起我哋套戲入邊有一句豪言壯語嘅。咁又係講嘅時候唔知自己講乜嘅，其實就係話我哋自己嘅歷史要由自己寫。咁嗰下我就叮一下，即係自己寫咩意思？自己寫咪即係自己寫咯。咁而呢個自己就係可能最簡單、最 approachable 嘅嘢，就係由你自己嘅屋企去做。咁可能相信大家打開個櫃桶，撩下啲床下底，或者揾下啲廢紙，其實都有唔少寶物係喺屋企係隨時可以攞到。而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做開記者，所以我亦都好理解你要無端端訪問一個人，一個名人，我哋今日好多啦，即係你突然間訪問佢，你又係無所適從。咁其實會唔會平時茶餘飯後同阿爸阿媽傾下偈，阿爺阿嫲傾下偈，亦都會當中有好多歷史故事可以揾到咧？最後尾我發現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不過當時就覺得唔係啊，都好似幾可行啊，咁所以作為一個spin off 呢一套戲，我哋就嗰陣時試下，不如試下做啦咁樣，咁就每一次都冇諗過反應係好好嘅。其實我自己一個人做嘅就冇大學 support 啦，咁咧，但係每一次可能純粹出個 post 咧，又會唔知點解有10幾20人嚟報名咁樣。咁我哋就開始咗做啦。咁其實香港做家庭史呢一個習慣係好差嘅。大家都知英國係好多人做，美國都係好多人做，甚至係一個好多錢嘅產業嚟嘅。但係香港冇人做，我諗大家即係在座咁聰明都會明點解啦，即係移民社會啊，我哋冇乜歷史意識啊，諸如此類啦，或者大家游水落嚟冇嚟拎住一堆信咁樣游落嚟啦。所以我唔想講呢啲，反而我想即係我自己一個體會啦，即係我唔知各位歷史教授認唔認同？我覺得點解係呢一刻做咧係有原因嘅，即係我係覺得喺個人口結構上面，
即係我哋去到70年代咧，香港嘅本地人口咧先至首次超越外來人口。咁所以70後、80後係第一代，即係我哋可以話我嘅鄉下，除咗日本之外，可以係我嘅鄉下係香港嘅人咯。即係雖然我哋細個都仲要填貫籍㗎嘛，但係其實真係喺我哋嗰代已經幾唔關係。而呢一個對於呢個土地呢個地方嘅嗰種歸屬感咧，我覺得對於我哋70後、80後嘅人開始覺得好想做家庭事咧，係實在有個 calling 嘅。呢個 calling 亦都係真係同我哋即係整體香港嘅人口結構有呢個少少關係啦。亦都係由於我哋自己本身仲有機會，即係好似今朝阿 Hayes 講，我仲有機會同嗰一代人親身經歷過戰爭啊、經歷過饑荒走難嘅人係有一個直接嘅接觸。咁變咗，我覺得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去做咧係好合理咯，即係會有呢個動機去做。亦都好有迫切性啊，因為其實見到好多，正如頭先剛才兩位朋友好簡單講下，好似已經哇覺得入邊好多好精彩嘅故事，其實係尚未開發、未被發掘。而我確實覺得我哋香港喺庶民史呢一方面咧，係真係做得好唔足夠。而其實做呢一個庶民史，我覺得唔係靠歷史學者，而係真係大家一齊去做咧，呢件事先至係最有意思，同埋會得到最多最有趣嘅故事咯。咁其實咧，咁香港都好多人做緊啦，講真。但係我都覺得我哋做嗰個有少少唔同嘅。而家咧如果隨便 Google 下咧，就會發覺香港有無限咁多個 oral history project 嘅，亦都好多錢嘅。唔好意思，真係好妒忌嘅。咁咧通常就係有個機構啦，就攞一啲錢就會 train 一班年輕人，就去訪問一啲長者。咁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好夠咯。咁首先我覺得我哋做 workshop 有一樣嘢好強調，就係都喺頭先兩位講者身上見到，好強調要由一個個人嘅歷史要扣連到一啲大歷史嘅方向啦。因為如果淨係講你自己屋企有幾咁哀怨情仇啊，即係兒女情長就完，就其實真係好似唔係好夠嘅。所以我哋每一次上 workshop 咧，都會同大家分析下，你講屋企有呢段婚姻啊，其實呢段婚姻反映咗啲咩啊？會唔會係嗰個年代一啲即係性別議題啊，或者婦女嘅狀況啊？會唔會係見到一個大時代愛情入邊嘅橫切面，因為會見到好多傳統中國歷史婚姻價值啊 whatever 等等，即係我哋成日都會想幫我哋嘅參加者去 break down 咧，究竟你呢個少少嘅家庭史咧，可以令我哋見到一個大歷史嘅咩側面或者切面啦。咁其次咧就係我覺得我哋好強調就係自己歷史自己做呢樣嘢咯。好多出邊嘅所謂 oral history 嘅 project 咧，都係人哋訪問一個第三者嘅。咁當然呢樣嘢好重要嘅，因為可能未必好多婆婆公公識得寫啦。而確實自己歷史自己寫係有某一定要求嘅。我都必須講嚟我 workshop 嘅朋友咧，都係非常之厲害嘅。佢哋好多都一定可能係即係大學 educator 啦，即係有一個大學 degree 係知道。咁亦都我仲有好多未講，點先？明明係你哋超時咁係好盡快係啦。咁但係雖然有呢個要求係好似高高地啦，但係我仍然覺得由大家自己去做咧，先至係最有意思，因為係有一個第一身嘅觸動，同埋我覺得要自己做過咧，即使好似嘉柔呢啲咁 knowledgeable，佢唔做過，佢唔知原來佢自己同整個歷史，即係香港嘅歷史係有一個咁 ownership 嘅存在，有一個即係共同嘅香港史嘅意識咧，喺我覺得係透過真係要靠自己做，先至可以慢慢nurture 到呢樣嘢出嚟咯。唔講啦，好啦，呢啲我哋啲 poster 唔講啦。係啦，咁我想講啊，大家即係都可以諗下，我哋其實喺一啲 workshop 上面最常聽到嘅故仔會係咩咧？咁一定係即係好合理，二戰係一個好
常聽到嘅嘢啦。其次咧就係偷渡，一定係好多人講啦。仲有少少我自己冇諗過嘅華僑史，原來係非常多人講。即係平時你好少問啦，你係咪華僑啊咁樣噶嘛？即係但係原來嚟嘅人，我唔知係咪有少少 selective 啦。好多人都係講自己印尼華僑，係即係 overwhelmingly 地 percentage 上面係多咁樣啦。原來另一個我有啲估唔到嘅就係同台灣嘅關係，有好多嚟我哋 workshop 嘅朋友咧，數下就話自己唔知邊一代人，又係將軍啊，有啲有佬咁樣，好多啊。另外就係工廠嘅，即係上一代喺工廠工作嘅故事啦，可能會講到一啲勞工議題啦，咁都係多人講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自己好深刻嘅故仔。咁有位朋友咧就話佢細個好中意摸佢公公隻手上面有一嚿肉突咗喺度。咁咧就佢公公就話呢個咧其實係子彈嚟嘅，係日戰嘅時候咧俾日軍射中。咁佢大概知少少嘅啫，但係後嚟因為喺個 workshop 度我哋逼佢要寫咧，所以佢就翻去再問阿媽咧問多咗。咁啊原來咧係因為當時日戰佢哋會搶花姑娘啦，咁佢阿公咧就好英勇咁樣話我要救我親戚，然後就救嘅時候咧唔知點解中彈啦，而當時如果佢去醫院嘅話咧，就好明顯會知道佢一定係做錯事先會中彈，所以佢只係簡單包紮咗傷口咧，咁就算啦。然後好多年之後，佢因為工傷咧要再入醫院去照 X 光，咁個醫生就好震驚啊！哇，阿伯你嘅手入邊有粒子彈嘅？咁但係佢就話啊，不過伯伯我哋係唔會幫你攞翻出嚟噶啦，因為你個子彈已經同你所有骨肉咧生埋咗一齊。係咪好勁咁樣？好似我哋好感動啊！聽到呢啲故事，咁亦都有啲未必同大歷史好有關係。例如呢個時間關係好快講，有次有個人舉手話啊，我想想用痔瘡嚟講我嘅家庭史。咁原來佢全家都有呢一個即係遺傳性嘅病啦，而佢覺得呢個病係呢個痛苦咧，將佢哋全家人係連結咗，甚至連結咗佢屋企平時食咩啦，或者其實整個偷渡史咧，佢都有方法將佢連結喺一個病痛嗰度。咁我覺得佢 inspire 咗我咧，其實原來講家庭史咧，除咗頭先我講啲戰爭啊、咩台灣關係啊 whatever 咧，有啲好得意嘅切入點咧，大家可以好有想像力地去諗咧，其實好有趣嘅呢件事。最後咧，呢個就係頭先我哋雖然成日講話要講扣連大歷史啦，咁就算冇一個大歷史咧，我哋都經常鼓勵大家會唔會即係講下一啲庶民文化啦，尤其是流行文化或者啲飲食嘅嘢咧，通常都係一個好好嘅 topic 嘅。例如呢個係好近期聽到咧，就純粹講佢喺板間房嗰度養鴨仔。咁其中一隻鴨仔咧係叫 Yo， 然後佢話因為阿媽當年好中意聽林子祥一首歌叫阿 Yo 心聲，但我完全唔知有首乜歌啊，有冇人知？咁咧，所以叫 Yo， 但係 Yo 好慘嘅，佢就即係平時好開心喺個浴盆嗰度游水啦，點知有一次就跌咗落7樓，就拜拜咗。咁但係因為太慘，所以就冇煮咗佢嚟食咯。反而另外一隻鴨仔咧，有2隻咧，大個咗之後咧，就係因為大家冇錢，所以結果反而煮咗嚟食嘅咁樣。好似一個好無聊嘅故仔，係咪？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呢個故事，我覺得好令我突然間對住板間房究竟是一回什麼事咧，有一個好生動嘅畫面。原來我哋上一代講話自己好即係板間房嗰啲人人為我為人人啊又好，或者嗰種好慘啊好逼啊，但係原來入邊都有好多歡樂嘅一個畫面咧，就好生動咁樣出現咗咯。其實我仲拍咗啲片，但係又播唔到俾大家睇，因為下次唔使，下次好。最後我有2個 take away， 即係想同大家一齊，可能一陣 discussion 再傾啦。就係係一個困難嚟嘅第一個 point，就係呢啲小人物嘅故事，譬如頭先個 Yo 小鴨啦，或者甚至頭先勁少少嗰個手臂上面有個子彈嘅故事。咁講出嚟之後點咧？我哋做家庭史好多時候就會收集到一啲好比較零碎嘅小故事咯。咁但係嗰個日軍中彈嘅故事，
佢點樣再推進落去咧？其實推進唔到啦，因為佢唔似得at least 好似 Gail 咁樣，佢爸爸有張名片啊，或者原來即係都有同一啲歷史事件好貼近過，有個名係 searchable 咯。呢啲咁草根嘅人物咧係零資料，一定唔會喺任何 archive 揾到更多資料。咁點咧？我哋搜集一個故事翻嚟，係咪講完大家開心下就算咧？我哋如果呢度有咁多厲害嘅歷史學家，佢哋有冇一啲新嘅資訊可以幫到呢啲我哋最普通嘅唔係好識歷史嘅人都可以有辦法繼續推進我哋嘅故事咧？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包裝呢啲嘢，令佢成為更有意義嘅嘢咧？我係唔知嘅。第二咧就係究竟我哋要幾扣連個大歷史先至為之夠咧？我頭先都話我哋做呢啲 workshop 好強調咧，想呢啲故事點都可以做到少少反映即係個大歷史或者補充到一啲大歷史嘅空白啦。但係其實我一路做咧，就越嚟越發現咧，好多可能頭先嗰啲nhỏ小鴨嘅故事咧，先至係最感動到我哋或者即係牽動到我哋咯。就發覺原來我最初以為自己做歷史啦，做下咧先發覺我哋係其實似做緊 therapy 咯。大家透過回顧自己過去咧，喺度其實揾翻好多屋企一啲習慣係點樣嚟啦。原來因為親人經歷咗啲咩，我哋會屋企會中意食呢樣嘢，或者會咁樣煮某一味餸，又或者佢身上面有啲性格係嚟自一啲咩歷史影響咗佢阿爸嘅一啲咩嘅做法，而令到佢今天會成為咁樣嘅人。所以即係嗰個 therapy 嘅意思就係原來我哋做呢個家庭歷史咧，係能夠提供呢個滿滿嘅情緒價值嘅。咁最後咧，即係 end 翻一個故事啦，就係咁。我屋企都係好平凡嘅，即係亦都唔係有任何即係喺 archive 可以 search 到我爸媽名嘅一啲嘢。咁但係由於我要教人哋，好似懶係要推廣，咁我冇理由自己唔做下自己屋企歷史。咁我就問我爸爸做咗好短嘅訪問啦。佢就 share 咗個小故事，就係佢以前做夜間的士司機咧，咁啊成日車咗啲醉酒嘅人。咁咧嗰個有一次咧，嗰人咧就塞咗張1000蚊俾佢。咁但係咧嗰程車可能只係幾十蚊。咁我爸爸係一個真係好老實嘅人，佢就覺得好過意唔去，諗咗一陣就決定話：唔好意思啊，阿生，其實你俾多咗錢咯。咁嗰人咧即刻叮一聲咧就走醒咗啦，就發現係啊，不過既然你咁好人。話翻俾我聽，咁反正1000蚊本來我差啲都冇噶啦，咁不如我哋一人一半啦，就揞咗張500蚊出嚟做 tips 俾我老豆。咁咧幾廿年之後咧，我老豆再同我講呢件事嘅時候咧，佢都係好興奮啦，同埋覺得即係自己好心安理得咁樣收咗啲錢。咁我嗰刻有個領會就係覺得哇，即係我原來屋企人真係好善良咯。咁當我即係有一個咁樣嘅脈絡咧，覺得我今天都係一個善良嘅人咧，即係大家冇去我嘅，我揾到一個咁樣嘅聯繫嘅時候咧，我覺得會令我即係喺呢一個好困難嘅世界咧，我下次要再落一個好難嘅決定嘅時候咧，我會更堅定咁樣選擇做善良嘅人咯，就係咁啦。